好快嘅。其實好多閉口咧，你4日到啦，你就會 feel 到冇晒閉口嘅。但係你繼續使用，清走佢，係啦，將佢清到冇為止，咁佢就唔會再反覆咁去滋生啦。好，我啱啱睇翻先，啱啱有粉絲，我見到問題我答唔到，你幫我望咩？呢個唔係，我補充翻少少資料，因為有問題啊。哦，佢哋問點用？早晚一次，跟住之後咧，用1-2次。嗱，佢咧連續使用7日啊，連續使用7日之後咧，就一個星期一至2次啫，1次2次啫，係啦，連續7日，係咪啊？我冇睇錯。阿煲啊！一個星期，你講緊5萬嗰個？係啊，唔係15000呢個。5係可以每一日係咪啊？咦，但係呢度寫住連續7日，跟住之後就1到2次喎，係咪啊？5萬嗰個就應該係一個禮拜2次。有粉絲問個優惠，有粉絲問之前買咗4盒面膜送1盒 S1 又送1盒對嗎？對，799。我哋個計法咧就係咁嘅。嗱，我哋個計法咧就係咁嘅，每799我哋就係一個循環。總之，如果你買夠799蚊咧，咁佢咧其實咧就會係有1盒面膜，再加1盒 gel 咁樣，就會收到2樣嘢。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買咗1200蚊啦，你當佢1200蚊，你就會有2盒面膜加1個 gel。喺度計緊，你唔明㗎啦！我今日傾到我而家都唔知自己送緊啲咩。總之399送1盒面膜，係啦，就799內就唔疊加嘅，即係每799就一個之後就可以疊加啦，重新計咁樣咯。好，係啦，連續使用係啦，開頭中咗7日先啊嘛，開頭連續使用7日，跟住就之後就可以1個禮拜2次，1個禮拜2次幫你換走唔靚嘅皮膚。Kelly 老公，甚至小朋友，甚至自己，我已經係終極皮膚，就好似啱啱你講柯女士咁，剁得好勁，皮膚剁得好勁，覺得骨膠原流失咧，啲毛孔開始有啲開始直頭水滴型啊，去到水滴型毛孔啦，甚至我已經係有做 facial 啦，都係搞唔掂，咁你不如試佢，終極大佬，淨係得醫美診所可以有得賣啫，去到5萬啊！去到5萬嘅 PDRN， 個關鍵就喺呢度。去到5萬嘅 PDRN， 咦？但係好奇怪，應該其實寫住5萬5萬，你想加咩？哦，唔緊要，唔使。去到5萬都 OK 嘅，都 OK。係啦，去到5萬啦，去到院線啊，呢度寫到明㗎啦。警告，這一個項目係喺醫美診所有得發售嘅啫，出邊坊間係冇嘅，所以你買唔到。所以我同事同我講話，揾極都揾唔到，針對咩呢？揾唔到。係啦，針對嚴重嘅閉口，好厚嘅閉口，甚至係草莓鼻產品可以用得到啊。甚至你而家係個鼻啊，我個鼻就已經係士多啤梨鼻，一直都搞唔掂，我個叫咩酒咩鼻啊？酒糟鼻。人哋叫酒糟鼻啊，酒糟鼻咯，酒糟鼻啊，去到酒糟鼻啊，佢仲講有自信嘅，好有自信，好有自信。好啦，嚟啦，無創啊，佢呢個係啱啱同啱啱嗰款啦，係無創液體微針，係暫時得佢哋去首創嘅啫，出邊係冇嘅，甚至係1000年嘅色斑、1000年嘅痘印、1000年嘅毛嗰個雞嗰啲叫咩雞皮啊，雞皮嗰啲都可以醫得到喎。佢話呢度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有粉絲話點解埋單嘅時候見唔到面膜？因為我知好多粉絲會分單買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同事咧會稍後咧一次過幫大家加翻啲贈品嘅，唔需要擔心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同啱啱嗰個唔同啊。啱啱個連續使用7日，跟住每1個禮拜使用1至2次。呢一款咧，而家開始你用完之後，拍完呢一支啊，口敷唔好呢一款要講到明啊。佢話係笑你走租啊，租係 JOE 啊。嗱，呢一款咧用晒一次過用晒，你唔好話喂 Kelly 我塊面好細喎，唔好理，你已經好嚴重。OK，用完之後仲有剩。再局部疊加，呢度寫明啊，再局部疊加1個禮拜2次，1個禮拜只可以用2次，即係你用完啦，
你大概等佢3-4日，你見到佢開始改善啦，再用一盒係有5支啊！哎呀，呢度唔係我開俾佢哋睇先，呢個係哦，要好揾佢。好，我驚戒手啫。一盒係有5支啊！嗱，佢講到明㗎啦。如果你係啱咯，冇問題啊。係啦，一講到明咧，總之你係好嚴重㗎啦，佢冇呢個問題，佢唔用㗎啦，佢哋唔嚴重唔買呢款㗎啦。係啊因為你老細話，喂因為呢個我驚呢個如果敏感肌，你同佢講要10哦日。，如果你好敏感啊，即係你話喂 Kelly 好敏感啊，因為5萬啊，你幻想下5萬。